那夜凌晨，4位夜足先生坐上開往回憶嘅紅 van。我就都係太古嘅，但係太古之前就天后咯。啱啱學跳舞嗰期咧，就會去廣島東體育館出邊嗰塊鏡，即係歐多啊。廣東體育館即係街嚟嘅，露日曬住人喎。係啊，塊鏡幾大塊啊？咁大塊？冇大塊啲嘢，但係入邊咧入邊人哋做緊 gym 嘅，跟住我哋對即係人哋喺度跑步喺前面，就睇住我哋跳舞。你又喺度 wave，你係 wave 咯 ，isolation 啦。咁所以就係咯，好辛苦嘅嗰期就，所以就好得意嘅。旺角有時咧，就算唔約咧，都見到好多 friend 喺街。哇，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你覺得得唔得意先？係咧。我同 Frankie 同佢哋兩個跳舞嘅舞種或者嗰個方向其實係好唔同嘅。Frankie 就係一直都係齊舞多啲時期咧，自己學齊舞學到有少少 label 自己反而係齊舞嘅人啦，冇去勇敢去嘗試過，會唔會去試下 battle 啊、popping 啊、locking 啊呢啲嘢？嗰陣我係唔敢去做呢啲嘢，即係如果你俾我翻以前，我會翻喺嗰個時間點，喂，不如試多啲嘢啦，識多啲唔同嘅人啦，試多啲唔同嘅culture帶俾我嘅衝擊啦。因為其實齊舞同埋一啲 battle 嘅人係好唔同噶嘛。咁可能我識完你哋之後，我又有一啲好唔同嘅嘢可以發生到。而所有工作人員都要着好攀山裝備先可以上山拍攝。哇！但係睇隻羊要咁多 gear 嘅咩？係冇錯，呢條着錯咗，可以除翻落去先，係啦。前後調轉咗，皮啊！好，試下咁樣着。OK， 係啦。又唔使睇住我着嘅嗰個位，着晒啦嘛。鼓勵要唔要鼓勵？我哋可以俾多啲嘅喎。唔使啦，啱啱好啊而家。邊做拳頭 ？OK， 攞翻出嚟。係啦，攞唔翻出嚟咧，咁就啱啦。隻手板落去拳頭掹翻。有興趣啊，跟啊！寫上翻嚟啊，阿 Sir， 你咪隻狗仔啊？初級係啊，有陷阱啊！好多定，好多定。得唔得？有陷阱啊！睇頭，呢度開始睇頭，亦都不負所望，都真係咁樣爬嘅，咁係好玩嘅。係咯，調整好心情就要繼續俾力啦，就嚟到休息位置噶啦。飲啖嘢先啊！我覺得喺想像範圍之內咧，個體力同埋個難度都咁想教練話之後有個3星勁啲啊嘛，想快啲挑戰下啫。陣間你哋就要飛索去中途站 A， 再行一段鐵索攀岩，最後再飛索去翻終點就完成啦。接嘅咩？跟有停嘅咩？爭咁遠嘅，攝陣有得停嘅。我改。燈飾都差唔多啦，我哋起行玩攝啦，玩攝啦！我會睇到香港維港景嗰度咧，會更加好，更加靚。係啦，你就真係好似成個飛人咁樣。邊個想打個飛先？冇所謂啦。呢個飛，我淨係唔想做最後啫，因為我會搞好耐，唔想阻大家收工。哦，咁我照翻我先咯，好嘛？就咁啦，1、2、3、4，我可唔可以3啊 ？Elton， 我4。OK， 1、好啊2、3、4。咁我哋可以借住交翻嘅，咁我哋呢個咧係啦，再上一級，就呢個咧就會扣落你嘅鼻呢度，係啦呢度，係啦，我哋過程中就捉紫色嗰個，紫色嗰個，呢條，咁即係一陣過到去嗰邊都係要掹嘅，係掹咩色㗎？係啦，就係紫色，就係紫色呢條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咁當然如果影相你有勇氣，可以2隻手都放晒都得嘅。好。係啦，咁你會 feel 到條繩會有啲擋住你嘅。係。係啦，咁就啱 feel。攞住紫色 ，OK。係啦，慢慢嚟，唔急。好，夜景我嚟啦。哇！好謝，冇喐，幫你哋打埋卡，冇喐，好。哇，都幾驚喎，向後嗰下，好靚喎呢度，可唔可以俾 AK 傾啊？唔得啊！